向鏡頭微笑，我都唔知應該乜。今日就多兩條 J 陪我，即係我哋而家剩翻個半鐘多少少。你睇我真係乜都做晒啦嗱。哇，粒粒地我見你踩落去，唔痛。向鏡頭微笑。唔擔保後邊笑到啊！唔緊要啦。依家俾住你先。呢度可以擰住面睇，正啊！哎呀，唉 ，handheld 先。我都唔知應該乜，總之應該先。有得買水嗰度。任開檔咁懶嘅，攰啲狗吠到攰，我未見過，只有吠到鄰居投訴嘅啫。咦，可以報下時喎？而家係8點51分，跑咗51分啦，就係咁就呢度係1803米，咁就走咗大概2.9公里。心情輕鬆愉快，濕度非常高，熱嘅，有些少熱，出晒汗。咁啊，so far冇咩話，有上橋啊！好辛苦，好難度高咁樣。咁啊有呢啲咁嘅橋，最麻煩就係佢有些少泥，有一格斷咗嘅。先啦。係，咁啊，我啲100公里一片啊有毅行啦、泰 B 啦、2022啦、CCC 啦、濟州啦。咁平時都係我自己喺度單春棟篤笑。咁今日就多兩條 J 陪我喺度3條 J 係咁隊。呢個名邊度嚟？我都係今朝老作，其實我一直想問你哋㗎。咁你想3條 J 咪3 J 係咁隊定3 J 亂咁隊？我不嬲都係用呢啲名嘅。一係你快啲諗一個俾我，唔係我 YouTube 就會變咗呢個名㗎啦。你話事啦。但係你又諗唔到個更好嘅係嘛？又的確係幾貼切喎。而家我係啊。隊到去 James 前面先，唔係隊到你前面，你繼續行啊！頂咁樣，哇有過橋咯喂！但係呢啲 Hoka 咧就入沙啦，見到佢喺度潛，我冇事喎出嚟。頭先隔離嗰位師兄啊，你冇冤枉 Hoka，係佢問題。我哋3個都唔同鞋係，好難啱 sponsor。但我想話佢一嚟咁樣咧，你一陣間咧，其實你成個鞋底就會變咗平嘅，佢幫你填平咗佢。頂啊！頂啊！影唔影相？唔影？呢度好多人，我過咗幾件，想再過多次。呢隻喺邊度？後面。呢個我聽到後邊踩 roller 喎，聽到啊！哇，分叉路嚟喎，點知係呢邊咧？喂，嗰度成喐嘅，小心。OK，冇踩到。哦，點啊？
小心啊！唔怪之話鉗啦。個師兄話係一開頭定係斷斷咯。你講咩啊？個師兄講話佢一開頭鉗定全部都鉗。佢淨係話鉗，但係佢未跑過嘅。我諗都係一個 general 嘅講法係啦。我當後邊攝咗個，誒，走咗落去，佢爬你頭啊！有嘅咯，係咪 James 嚟㗎？係咯，係。哇！啲鋪係咁撩上嚟喎。係啊，所以頭先我見可以直接唔偷死個 story 嘅。哇！點解有陣印度味嘅？係喎，咖喱魚蛋。你睇佢對鋪撩嚟撩去，用阻住自己行㗎。冇嘢。喂，我唔可以跟太貼啊，睇唔到條路啊。大嘅，即係長嘅係裝啊，一人個，有個都有個。我係咪去得好遠啊？少少啦。喂，見唔見到啊？咩啊？鴨啊！係喎。有頭鴨喺度。睇嗰啲腳腳啊！咁烈！哇！咁大個頭。落咩？喂，咁細個頭，好得意啊！好大聲！咩聲啊？啲聲咯。我聽到有啲聲，但唔知咩嚟。原來呢個世界有種聲叫 CT 聲。試乜嘢啊？Ngoài mình giữ chân Ôi. tận Happy happy。整到鏡頭微笑。色頭燈。CP 6.7啊！啊！咁啊，哇！呢粒屎冇味講嘢。OK 啊，第一個 CP 幾好。驚唔驚？你今晚講得最多就係喺度。今晚講得最多就係喺度。1400幾，落車仲有300幾喎。哇，係呢段係上少少落多多。咁你睇下龜啦。嚇，原來廣東話嚟嘅添。佢話你跑到隻龜咁啊！一定係啊！哇，好過癮啊！睇下前面條火龍。哇！但係呢度向右邊一跌就冇啊！哇，好乸事！你收我鋪啊？收咗。開咗啊！嘿，冇難度。影埋你哋先，很好。呢個天氣不太辛苦啊！算係咁啦，東南亞地方又唔算太熱，有啲涼。
啲人跑太陽嗰陣我哋好高㗎啦，未開始上高山㗎，會好啲啲。佢係咪俾我過啊？好似係喎 ，thank you。可以快少少，係嘛？得嘛？又嚟啊！唔揸，唔緊要啦，你都濕開噶啦。執一隻㗎啦，搭住啦。咁濕埋另外一隻咪 fit 晒啊！咁啊，隔離嗰啲吉㗎。哇，係吉就小心。哇！但係嗰啲泥啊，陷落去嘅喎。嚟啊嚟啊！咩啊？泥。哦，哦，你以為我叫你嚟啊？都係濕咗少少。我都係冇濕，影埋佢先。啊，呢個喺嗰度過添喎，仲過癮喎。嘿，自己發揮嘅啫。哦，哇！slippery。哇 ！shit！喂，右腳濕埋啦，咁咪好咯，冇懸念啦。請問你對鞋喺邊度啊 ？CP2 定？以佢對呢個 Cam 2嚟㗎。唔係啊，哦 CP2 係。Cam 2。咁你我同 Toby 講啊。同佢講要拎。2定4啊？2啊。哇，分離。我哋可能10 phút。我哋乜都食啲。哇，好味啊！味精多啊！啊！哇哇，正啊！正啊！正埋咩？一路飲一路參觀下先。喂，呢度有凳坐啊！哎呀！搞乜春喺度放火啊！搭咗啲泥屋喺度開 BBQ。有陣魚肝油嘅味道咧。係咯。你一認都係魚肝油嘅。係啊。細個食到嘔嗰啲。絲角脫，天天長大，我天天高。唔知有冇記錯隻歌咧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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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望下 James。James 喺邊啊？喺度，過唔到前面一個啊。哦 ，OK。學嘅。嗰幅圖大概嘅啫。啊！經左中右，應該過到喺度。爺爺落翻鋪好啲喎。
呢度係1.9K 上，差唔多300。好急啊嘛！1.9K 上300。280幾。你係咪要開 cam？ 啱啱開咗。哇，好跣啊！要扶穩啊！哇！哇！影埋你先，點都要影埋。你講。我講。啊！你影埋阿 James 啊！好。影埋你。哦！哇！碌嚿石落去喂！喂，有啲鉗喎，等阿 James 咗喎，唔係佢真係跣 Q 落，唔知我哋。有冇個開入邊喺等？等埋呢個塞住成箱。後邊好多人咩？唔係你後邊就係 James 咩？係啊 ，James。OK。喂，set。Uphill。我以為行錯路添。佢係咪投降啊？邊個係？係咯。有冇鋪？哇！呢度真係慢慢嚟啊！啊！得唔得？OK，very good。James 有冇 OK 啊？有啲水。喂，得唔得你？佢做乜講粗口啊？我都係啲啲。我淨係聽佢屌咁啫喎。咁代替佢先，等埋啦。係咁啊！俾人過就會有意外嘅。係佢啦！恭喜你600米。600米啊！哇！佢隻飛浪口度。行啦行啦。哇！神樂園咧。啊！佢攝咗支鋪喺嗰度。哇！咪幾個人？靚啊！哦，賣水喺度。我想俾錢佢，唔需要樽水。請對鏡頭微笑。好村人。有賣水。啲細路，我揞唔到錢，我俾錢佢真係。佢就係要睺你啲人。OK 啦，佢都辛苦嘅。而家係凌晨12點，即係零時啦，25分，走咗4個鐘頭25分，走咗18公里，呢個位係1400幾嘅高度。大家都
狀態唔錯。講句有水準啲嘅。歡迎嚟玩，我唔嚟都要介紹朋友嚟。我以為你話講句有水準嘅，就係有水準。係喎，你又啱喎，識頭燈啊！要包含有水準3個字。係啊，講句有水準嘅嘢。有溪啊 ，a little 溪。係。就咁指啊，原來一路去到嗰度。係啊，我見到啊。James 係咪貼住啊？喺度，唔知你鏡頭睇唔睇到喺山頂嗰條係啊，微弱嘅燈光。哇！佢開始同啲星混埋咗。俾人頂住都快唔到㗎啦，慢慢上幾多都係慢慢。哇！有喺下邊燒嘢，但係我索咗想嘔啊！而家咧係1點22分，咁咧就22點幾公里。咁前邊咧有2個站嘅，咁咧前邊嘅第2個站咧就係26.2公里。佢係有一個有 cut off time 嘅站嚟嘅。咁呢個站咧嘅 cut off time 就係3點，即係我哋而家剩翻個半鐘多少少，就要走呢4點幾公里。按距離嚟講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咧就驚有啲意外，咁所以咧而家就 aggressive 少少。好線啊，睇住啊 ！James 喺邊？喂，有啲趕啊！咁樣 ，thank you。快都冇用啊！成條龍喺度，斷估佢哋唔會一齊縮埋一邊俾你過啩。哇！Amazing！ 呢個係 CPM4，CPM4 而家咧係1點32分，我哋仲有大概個半鐘到走埋呢個3公里，就由1000左右落到700，即係300，落300上300，當係咁啊！上300即係你當係4K 個半鐘夠嘅，不過有啲趕。好，飲水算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我哋略快落到底，咁跟住上車就寬鬆啲咯，好嘛？誒，上啦！等埋咗啦，等埋咯。而家24，爭2K，2K 有1個鐘，夠有突啦。好啦，安樂啦，而家咧係2點11分，咁前邊呢個 CP 咧，真係 CP 嚟嘅，咁就cut off time 係3點。總之咧，我哋要3點前離開呢個站，咁咪一定唔會遲啊！
咁下一次嘅 cut off time 就係12點，就係61點幾 K， 即係3公里之後。狀態都 OK 嘅，係我好多皮，係咧，我想食粥，我好多皮房。阿 Jam 就好多圍地，阿 Jason 就點啊？眼瞓，好多眼房。OK， 兩隻，佢講咩？咩 lunch 啊？有啲。我沙包俾咗啲人。我嗰包我鍋餅你快啲。喂，呢邊正啊？唔知咖喱定係咩嚟㗎？係咩？湯啊！哦，嗰邊有白粥啊！唔好理啦，食嘢先啦，仲有雞絲啊！即係啲白粥你可以掉啲雞絲落去，定係南瓜？咁啊又有胡椒、鹽。Rice bar. Yeah, Oh. No need. I'm okay. I'm okay. I'm very. You wanna try? 哇，賤格！哇，正，整低佢。喂，咁我橫掂都要食飯㗎。不如幫佢攞。你有冇手啊？我攞埋2對鋪過嚟。啊！喂，個麵蛋咧？喂！你睇我真係乜都做晒啦嗱！啲啦！哇！呢個賤格啊！呢個花咗金色享受。邊有咁多手 ？1 2 3 1 2 3 1 2 3 1 2 3 OK。喂，管翻好你對鋪，我擺喺度。我擺對鋪喺度。而家2點40分，走咗28K。而家係900幾米，要落到去700。好，鋪頭嚟啫喎，有嘢食過。其實可以坐低食嘢添喎。輕彈淺唱不夜天，講句嘢，講個有水準。有水準。好，啱啱經歷完嗰個 CP 啦，有專業嘅按摩師啦，但我冇按嘅。而家有少少後悔，所以咧下一次有我哋有3個人一齊坐低按，咁啊為呢一個旅程同埋呢個 VMM 呢條賽道增加點歡樂，增加點價值。我享受咗啦，再享受多次。我下次起雙飛。係，我哋入去嘅時候見到人起雙飛啦，我哋冇。你冇要求，但唔識講。上飛 double fly， 有幾恐怖啊！見到啲眼反光就係嘛？係啊 ，Pony 咯。睇唔到表，3點幾啊？3點04分，走咗7個鐘頭04分，而家去到30公里。我哋呢度要落100幾米。落到700左右，有屁放錄影先。哎呀，冇聲添，有啦。唔係啊，你點都要過呢個河。我唔係我諗下一個 CP 幾多？要針啊，9K。9K 下一個係啊，小心啊！有啲。3點16分，走咗7個鐘頭16分，啱啱過咗呢個31.2公里嘅水站，真係水站，淨係得水嘅啫，冇人理你嘅。咁啊，斟飽水出發，下一個站咧就9點幾 K， 咁所以就斟滿啲。呢度咧要上200米。
係咩？呢個應該要開鋪啦。哎呀！哇！呢度成個泥凼喺度啊！哇，係咁落，係咁落。咦？係落嗰度喎，屌！我得嘅，你自己諗。sorry。哦。錯晒，但我冇問題啊！仲爽，想跑，但係個位一落腳就跣落去啦。喂，嗰條 DJL 好煩啊！還好佢啲歌唔算太難聽嘅。有啲味啦，有溪啊！哇！我覺得唔換好，起碼有對乾淨嘅鞋。但係你擺咗去 CP 喎，你聽日先攞翻嘅喎。冇問題啊，我幫女仔嚟嘅，冇辦法。肥佬麥。麻鬼飯，我都想做呢件事。唔係，洗一洗兩塊 buff 啊！哇！咩料啊？哎！睇埋阿 James 點落先嚇，跣住落㗎，中間要跳，係啦。